哇！今日天氣真係好好，今日係 random 嘅一日啦。我想講，今日其實見到今日天氣咁好咧，就特登出嚟啦。哇！但我想講，尋日其實玩完動態咧，隻手其實唔知睇唔睇到，但係仲未完全好翻。不過馬拉加最近咧係咁落雨啦，所以其實咧一有好天氣咧，一定要即刻出嚟。咁我想講咧，其實我已經喺馬拉加度學咗3個星期嘅西班牙文啦。老實講，對我呢啲個主要語言唔係英文，或者其實冇咁講啦，而係一個全西班牙文嘅教學咧，其實係有啲吃力嘅。一個其實咧，即係就算3星期都好啦，其實我淨係攞住200嘅Duolingo啦。咁其實去學呢個西班牙文啦，咁其實我一上咧就上 A1 嘅堂啦。但我想講咧，其實咧你喺一個語言度咧去執，其實你會知好清楚佢個 keyword 啊，佢講嗰啲嘢，加埋其實咧個老師咧其實係真係幾慢同埋幾清晰去講嘅。我想講咧，咁其實我完咗呢一個，我仲有1個星期啦嘅馬拉加嘅讀書一個旅程啦，跟住我就會去Ronda 嗰邊咧，咁去做一個唔知大家知唔知就係一個叫 work away 嘅東西啦。咁其實咧就係趁住而家後生啦，其實我揀咗份就係做啲綠帽，跟住就去換嗰啲住宿嘅。係啦，咁換2個星期啦，換2個星期。咁其實上晝你幫完佢手咧，跟住你下晝咧就可以自己去玩啦。但係嗰個實際嗰個地點咧，其實係都算好偏嘅，即係唔算好似而家市中心好容易可以出到嚟啦。所以其實咧，我覺得係幾有趣。即係我自己覺得，趁住20零歲咧，咁你仲可以有氣有力去做嘅時候咧，咁去試下。因為你諗下，如果你賺到錢啦，或者其實我仲要諗一樣嘢就係你。有足夠嘅錢啦，到嗰個時候你仲有冇氣有冇力去做呢件事咧？係啦，咁我好想趁住自己20零歲嘅時候咧，咁就去做呢件事啦，同埋就係體驗下唔同嘅生活，就唔單止淨係喺同一個地方啦，令自己其實有經歷多啲咧，咁其實你睇嘅眼界都會闊好多。咁當我去沙灘度真係嘗試2720嘅時候咧，其實冇你想象中咁驚，講真。因為啲嘢其實要你嘗試過之後啦，其實你先會知道嗰樣嘢到底適唔適合你啦。你未去過嗰個地方咧，其實你根本都唔會知道嗰樣嘢係啱你啊，唔啱你。即係如果就算你睇人哋啲評論話，哇，呢個地方好悠閒喎，好 chill 喎，但係當你自己真係實質去到嘅時候，裡面嘅環境、裡面嘅嘢，到底你自己中唔中意咧，其實另一回事。但係你唔去試咧，你其實永遠唔知道自己啱啲咩。咁我其實覺得自己好好彩咧，就係喺自己後生嘅時候揾到自己想做嘅嘢啦，有目標去追啦。其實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開心啊，因為與其可能冇目的或者係 keep 住喺同一個舒適圈度練嘢啊，或者係咩嘅話咧，我更加想跳出個舒適圈啦。因為如果目標係更加遠大嘅話咧，其實你必須跳出更加遠嘅地方啦，去俾環境自己適應啦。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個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好挑戰。有人問我，喂，你一開始你會唔會好驚啊？或者係有啲咩唔識嘅話會點算啊？冇啊！個老師問我問題嘅時候，有啲問題我完全聽唔明，我望住佢，諗下你有啲咩識嘅，諗下你有啲咩係做到嘅。其實個老師見到咁情況，佢都會幫你嘅，即係唔好咁衰。其實佢都會幫你去話喂即係佢都用西班牙文講翻啲簡單啲嘅 keyword 啦，俾我了解個 pattern 啦。咁其實係幾好嘅。咁但係如果你唔知嘅話咧，即係呢個體驗絕對好過你讀晒所有嘢，跟住一次過去上堂，因為你會揾唔到自己個問題啦，揾唔到自己到底有啲咩唔識啊。咁但係上一個堂咧，咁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嘗試嚟，我自己覺得係啊。咁我哋操陣嘢先，咁我哋陣間再講。
阿 Tam 終於我識開始將隻手指放落去嗰個位度，因為之前咧一路好耐都唔係好識點樣去做單手倒立嗰個手指嗰個擺位啊。因為一去到其實 grab 到五指嗰個位之後咧，其實我好容易咧就會喺手指位個失平衡啦。但係而家開始慢慢 get 到嗰個發力啦，陣間追阿 Tam， 我想講係有少少進步嘅。因為我覺得咧錢可以再賺，但係青春咧其實翻唔到嚟。如果你有啲嘢後生好想做嘅話咧，其實不如試咗先。講真，因為錢咧其實你仲有我唔知幾多年啦。總之其實你之後都一定要賺錢嘅。所以如果你後生有啲嘢想做，但係你亦都係冇做嘅話咧，其實我自己覺得係一個好痛苦嘅事。當然唔係話就後生一定會揾到自己想做嘅嘢啦，但係如果你咁啱揾到嘅話咧，真係去嘗試咗先。就算失敗咗咁又點？至少你嘗試咗，同埋嗰個過程你係有得着嘅，我覺得已經係可以嘅。呢個旅程尤其係啦，咁呢個旅程係充滿住未知啦，或者係一個好多不可能性啦。咁其實呢一樣嘢先最有挑戰性。如果所有嘢你都係預知嘅話，其實你同答問題、答卷係冇乜分別嘅，只不過你係抄緊一份答案落去另一份卷度，其實係冇意思嘅。要你自己親手填嗰份答案落去呢個屬於你自己嘅故事裏面先有趣，我自己覺得。